咧，我就講咗咧，就如果我哋做企缸嘅時候咧，要1.8米高嘅防水層噶嘛。咁未做防水層之前咧，我哋可以跟上下呢一度啦。呢度係咩咧？嗱，而家見到灰色呢一個咧，灰色呢個咧就係呢個煤氣喉嚟嘅。咁而呢一邊咧就係熱水，呢邊就係冷水嚟嘅。咁啊，最重要做企缸，除咗你要注意防水層咧，我哋要注意另外一樣嘢就叫隔氣啦。隔氣我哋睇一睇呢一邊啊，望一望呢度。呢個咧就係隔氣啦，你見到隔氣個特色咧就會係 U 型咁樣嘅，佢呢度咧就會當你有啲水落咗去之後咧，呢個隔氣呢一個位度咧，佢就會係咧就浸滿咗水噶啦。咁最主要攞嚟做咩？頭先講咗係隔氣，就係隔咗啲臭味嘅最主要。咁我哋點做咧？其實我哋睇一睇呢一邊先啦。其實呢一邊咧就係企缸啦 ，OK， 咁呢一邊咧就係廁所啦。咁廁所有條屎渠噶嘛。咁如果當佢撳水轟嘅時候咧，當你屙完便之後咧，就沖走嘅時候，如果我哋冇咗呢個隔氣嘅時候咧，佢嗰啲氣咧，其實佢嗰個廁所啦，嗰個喉咧，同埋而家呢一個嘅去水呢個喉咧，其實佢兩個咧係沿出同一條軌跡就走嘅啲水。咁如果呢邊撳掣嘅時候咧，佢啲氣咧就會由呢度湧上嚟啦，所以必須咧呢度要裝咗個隔氣啦。咁裝咗隔氣之後咧，呢個大約會幾高度咧？大約我哋要企咗喺個面度之後鋪晒磚之後咧，呢度咧大約咧就會有6寸高嘅，就會係咁樣啦。另外補充一點先，嗱，隔氣而家你見到呢個隔氣咧，佢就會係個形咧就會咁 U 字咁樣噶嘛，係咪？咁其實有啲隔氣咧，因為如果佢起嗰陣時咧，如果個企位咧起得比較矮啲，譬如4寸咁樣咧，佢就唔係咁樣垂直咁樣做一個隔氣嘅，佢就會係咧 S 咁樣，即係打橫好似條蛇咁樣嘅。咁嗰啲咧嘅隔氣咧個裝嘅水會比較少啲，咁令到咧就可能就大約半日到啊，或者未夠1日咧，佢啲水就會乾啦。咁呢一隻咧其實比較最好嘅，就係佢會 U 型咁咧，佢藏嘅水嘅水量咧會比較好啲，咁所以咧如果你可以揀嘅話咧，你裝修咧最好就揀翻 U 型呢隻咧就會比較好啲啦。嗱，講開水喉啦，不如講多少少啦。咁咧其實嗱，頭先講咗啦，呢邊咧就係熱水，呢邊就係凍水啦。咁咧好多時咧，而家你見到佢咧未封呢個水泥嘅時候咧，咁佢好多呢啲喉咧都會有啲駁位嘅。你見到咧呢度有啲駁位噶嘛？我哋咧最好咧，如果業主有機會咧，就檢查啲駁位有冇漏水啦。尤其是咧轉角位啦，咁咧我就帶咗張廁紙，嗱，呢張廁紙你見到咧係乾嘅嚇。好啦，咁我哋一路睇啦，一路望落去。咁咧，你見到咧嗱，縮埋啲少少睇啦，呢度你見唔見到咧？呢度有啲水漬啊！咁因為咧，佢有機會咧，當佢啲喉咧，因為呢啲全部都係人手去接駁嘅，咁變咗咧，佢如果扭得唔實或者其他原因咧，佢有機會漏水啦。我俾你睇下。OK， 你見唔見到啊？就漏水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最好咧就係要檢查清楚咧，每一個駁位咧之間咧有冇漏水啦。而家見到呢度出現咗有啲漏水，咁呢度咧就要師傅咧要執翻佢噶啦。你好。回去高，回去。更多買樓同裝修知識，即刻嚟